歡迎大家返嚟趣味視頻。大家睇完我呢個影片呢，幫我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喺度先多謝大家。我走緊呢一條街，舊年開闊咗，之前呢佢係一條巷，係好窄，同埋好舊啊，好難㗎。咁而家開闊咗呢一條巷，變成一條細街。現時呢條細街呢就冇乜車走，啲人呢就泊嗰啲汽車喺呢一條街度㗎。咁而家我走到嚟呢度嘅左邊嘅轉角呢，間茶樓呢就叫做胡蘇明，就賣點心㗎。不過而家就已經係關閉咗啦。開闊呢條路時，就呢一間茶樓呢就已經係俾剷入去7成㗎啦。咁而家得返3成嘅位置係好細，所以呢一間茶樓已經係搬咗另一笪地方咁嚟營業啦。咁走緊呢一條路呢，就係呢個平泰，即係平泰走進咗個圓圈嗰度呢，就係以前係叫啞巴平泰。平泰街而家有賣食物齋，好多樣嘢，佢哋啲生意都係好競爭㗎。即係賣到平啊，亦都係有賣飯啊，各樣嘅。有幾檔咧就係賣波鞋添，咁最多咧就係賣彩標啦。咁喺越南嚟講咧就好多彩標檔，彩標檔多過米檔嘅。咁通常喺4、5點啲人咧就企晒個彩標檔度，有啲攞個彩標賣啦，有啲去買彩標啦。咁所以喺越南咧好多人都好中意係買賭彩標嘅，咁所以有陣時做到啲人工就將佢買晒彩標嚟搏個機會啦。有啲人買彩標，亦都有好多人係賭字尾噶。咁其實賭字尾係輸硬噶。咁最有錢嗰個就係收字尾、食字尾嗰啲咧，就係別墅有幾間，私家車都有幾架。有好多人為咗賭字尾都爭落周身債㗎。走緊呢個平泰街，出到去盡頭嗰度有個圓圈，以前咧就係啞巴平泰嚟㗎。咁以前啞巴平泰咧係好窄㗎，只有2架車咁上落。咁現時嚟講，呢個啞巴平泰咧喺呢個跑馬場嗰度係開到好闊㗎。咁走到嚟呢一條平泰街嘅3丫路咧，我就轉去呢個左邊，就上去呢個龍歐腳。今日咧我就經過呢個走緊呢個龍歐腳咧，就會去到呢一個係大竹園芒果園亞東紗廠一路咧我就經過埋呢個樂龍軍街，即係立楞換，就走入去呢一個夫妥華。咁呢一條夫妥華嘅巷咧，就係以前蒸酒嘅。喺左邊有一條叫做富壽巷，之後呢個紅招牌咧，有一間係好雕藍贏。之前我亦都有視頻影俾大家睇，但係佢已經喺24年12月嗰陣時候已經係搬咗去呢個陳王軍街㗎啦。咁而家喺呢個歐基街係冇再營業㗎啦。咁而家走到呢一段路咧，喺右邊咧就好多呢係燒鴨燒豬檔嘅。咁以前係冇咁多，都係得幾檔嘅。咁我前未移民嗰陣時候咧，我都好肯上嚟呢度啲燒鴨鋪買燒鴨食嘅。左邊呢邊咧就有一條巷，就叫做大竹園啦。過咗大竹園冇幾遠咧，就係東亞紗廠啦。咁東亞紗廠而家咧就係冇做紗廠啦，咁應該係仍然保存翻以前咁舊嘅建設啦，咁冇重建嘅。咁而家就唔知去做乜嘢，我又唔清楚啦。咁喺呢一條路咧，到現時嚟講都係冇開闊啦，仍然都係好窄㗎。不過咧，而家嚟講雖然係塞車，但係比起20年前都係差唔多。但係20年前咧
喺呢個範圍有好多啲牛皮鋪同埋玻璃鋪，每日佢哋嘅車載啲原料上嚟呢，就比較係塞車啲嘅。咁尤其是做牛皮，咁嗰啲味都係好難聞㗎。嚟到呢度右邊呢，就係樂善學校啦。咁樂善學校過咗冇幾遠，喺左邊呢，以前呢就係一個巴士站嚟㗎。喺而家個巴士站呢，就已經建設咗啲屋。咁之前我有同大家講，我買咖啡粒呢，就係喺呢一度買啦。價錢呢，好過喺街市買，同埋啲咖啡粒都幾靚下㗎。走到呢度橫街呢，就叫做樂龍軍街，即係龍南lâm運啦。咁以前龍南lâm運呢係好細條嘅，係沙路啊、泥路啊，同埋好多樹啊。咁樣而家呢就開闊咗，比較係繁忙啲，好多車啦。因為喺呢條樂龍軍街可以通出好多地方㗎。而家我就喺呢一度走入去左邊，左邊以前呢度亦都係泥路、沙路嚟㗎。咁入到去呢，就係做蒸酒嘅多數，即係我哋話蒸啲燒酒啦。咁以前啲泥路、沙路啊，同埋冇咁多屋㗎，啲屋係好疏㗎，日頭都仲可以走，夜晚啊，的確啊好黑㗎，分分鐘俾人劏死牛㗎。我都有朋友喺入邊度住嘅，但係佢夜間都好少出街啫。如果佢有出夜街，都係同幾個朋友一齊出嚟㗎。喺呢條街係極之靜啊，同埋黑㗎，因為冇乜屋。而家唔係喎，就建築咗好多啲屋，同埋整翻個路，冇以前嗰啲咁嘅泥路、沙路咁惡走啦。以前好似上山咁樣嘅。以前走啊就冇咁好走㗎。嚟到呢度呢，我就望見呢啲屋咁多。當然對於我喺廿幾年前我曾經嚟過呢度呢，我真係簡直唔認得呢路係點去啦。我亦都係有啲朋友住喺呢度㗎，但係而家你叫我去揾翻去，我真係唔識揾佢以前住係邊間屋，因為太過多屋，同埋啲屋呢就係高樓啦。走到咁長呢笪地方之後呢，喺前邊嘅三叉路呢係有個街市嘅。咁嗰個街市呢就比較係窄啲啦，逢係街市呢都係擺晒啲路噶啦，行入去就比較方便啲嘅。咁我就唔走入喺街市，我就靠住右邊轉入去啦。其實對於我嚟講，呢一度的確係好陌生嘅，我都係唔知道呢一度邊度打邊度咁樣啦。我就靠右邊走入去呢一條路啦。咁如果頭先靠左呢，就係去街市嘅。咁我喺度走下啦，因為我係冇目的入嚟呢度㗎，咁我都唔知我係想影乜嘢啦。咁啊走到咁上下，我都係兜翻轉頭，因為呢我就驚我走得太過遠呢，我係唔識走翻轉頭，因為亦都唔知道邊度轉出去邊條街。因為喺呢度我亦都係唔敢攞個電話出嚟睇呢個航道啦，因為靠自己諗翻出嚟點出。如果攞個電話出嚟呢，我亦都唔知道呢度啲治安係點樣㗎。喺呢度走到嚟呢度我就轉翻轉頭啦。咁因為走直上上高究竟去邊度呢，我都係現時未知道。我要係查一查地圖，我先敢繼續走。但係我就轉翻轉頭啦。由我開始走嗰陣就已經係開始係天黑，同埋有少少雨尾，所以早嗰時嗰段呢個鏡頭啊係有兩點水嘅。而家我望見個天呢快黑啦，有可能係落好大雨，所以啊我就走到嚟呢度，我就轉翻轉頭，我就翻扯啦。因為一落雨啊，就好多時啲街啊水浸啊，我哋係走唔到車㗎。同時啊落雨嘅時候喺越南走車係好危險㗎，因為每條街嗰啲電線呢，你望見大家望下啲電線呢係搭到落嚟係咁樣，好多時啊佢條電線斷落嚟，跟住跌落啲雨水度啊，就係會好危險㗎。以前曾經有發生過好多次㗎啦。如果轉左邊呢，就走返頭先我嚟嗰條街，但係而家我就轉右邊啦。
入去街市呢度，我就隔咗一兩日約個朋友喺附近食嘢，我就諗翻起想入嚟影下個街市俾大家睇啦。所以咧係時間唔同嘅，影街市呢度係朝早嚟嘅。嗰日嘅天黑晒，我怕落雨，我又冇轉入嚟街市啦。咁個街市入到嚟咧就比較係窄，同埋冇乜點樣可以係走得到，因為咧嚟到呢度咧我就唔係咁識兜嚟兜去啊，所以走到嚟呢度有路可以轉翻出去咧，我都轉翻出去嘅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喺上高呢度嘅夫陀華街市，咁係咪叫夫陀華街市我唔知啊，因為呢一地區又叫做夫陀華蒸酒嗰度嘅。而家咧就個變遷真係大啦。走出到街市口口呢度，我就直走，即係等於頭先我哋話走左邊，走翻去我嚟嗰時嗰條路啦。咁如果大家睇下雙邊路嚟講咧，就有上有落，我哋睇嘅角度係唔同嘅。咁而家望見喺咁多高樓大廈之後咧，我相信都係好少人蒸酒嘅。咁究竟仲有冇蒸酒，我又唔係咁清楚啦。咁嚟到呢度真係好陌生啦，同以前簡直係唔同咗，好似係入咗另一個地方咁樣嘅。通常如果我哋揸住架車走入去街市，我都比較係驚啲，因為咧有踢中人哋嗰啲嘢食啊、蔬菜啊，咁就會賠錢嘅要，咁啊打死狗講價，一機菜2萬啊，講夠5萬都得，因為喺越南呢啲係好普通嘅做法嚟㗎。咁所以入去街市有陣時要寄車，咁如果係入得時間係長啊，錄影晒成個街市寄車都係可以。如果係走經過比較係好難，唔係咁熟手，尤其是我揸架車係大型車嚟㗎，咁啊比較又高咧，同埋重嘅。出到橫街呢條街就係đường Âu Cơ，我就要轉翻右邊走。如果左邊咧走呢個đường Âu Cơ一路直出去，可能係去到Bà Quẹo嗰頭嘅。而家嚟到呢度橫街就係呢個樂龍軍街，即係đường Lạp Long Quân。賣眼鏡呢間店鋪咧，頭先我講係巴士站就係呢度啦。咁喺呢度附近就係賣咖啡粉嘅。咁而家走翻呢度咧，望翻個左邊又係樂船學校啦，右邊又係呢個亞東紗廠。咁而家我就走翻呢一個方向嚟俾大家再睇翻下呢一個亞東紗廠啦。因為咧我就自己走車影嘅，所以係唔可以攞到個全個亞東紗廠嘅位置俾大家睇啦。因為亦都唔可以停車影嘅，因為太多車係冇路可停。咁而家咧我只係經過俾睇，呢度係亞東紗廠，仍然都係好舊嘅。咁我走到呢一條街咧，通常咧我就好少走上嚟呢度嘅，因為我係住喺另一個方向，所以咧呢度係專登走上嚟我先走。而家咧開始係天黑㗎，咁我就嗱咁走人啦。喺呢段歐基街啊，好多人賣嘢㗎，賣嘢食啊，各樣個個都擺晒出去呢個行人路。有陣時我哋想停車都比較係困難啲，同埋街亦都係好多車。夜晚咧喺呢一條街好重㗎，燈紅火綠㗎。以前咧呢條街就冇咁多嘢食賣㗎，大多數都係賣玻璃一間間咁嘅鋪頭，但係而家就轉晒賣嘅嘢係唔同啦。左邊嗰度咧就係賣燒鴨啦，差唔多就係出到呢個雅壩bình推啦。呢一個圓圈咧以前就叫雅壩bình推，但係嗰陣時亦都冇個圓圈嘅，淨係3條路咁樣。我未去移民之前，每日咧走好多轉呢條街，我亦都有好多朋友就喺附近呢度住嘅。不經不覺我已離開越南係20幾年，返到嚟呢條街仍然都係保持係咁細。我相信咧將會係開闊，好似跑馬場嗰橛咁闊嘅。而家出到嚟呢個圓圈咧，以前就叫雅壩bình推，咁3岔路好細嘅，而家整咗個圓圈咧，
就闊咗好多。如果我喺呢一度轉右咧，就去呢個平推，即係平泰街一路直出去咧，就可以去到呢個領兵星街嘅。咁而家我兜個圈，如果兜到喺右邊嗰度咧，就係跑馬場。跑馬場咧，亦都係叫做良後嘅。咁而家我兜個圓圈呢度，我就唔轉去跑馬場，我就轉另一條街。呢一條街就叫做永thị nhỏ。以前咧，亦都係嗰啲沙塵啊、泥啊咁樣嘅路啊，亦都係好靜，好少人走。不過以前喺廿幾年前咧，就亦都係好少車㗎，冇而家咁多。因為而家多咗啲汽車，所以搞到啲交通係好塞㗎。咁呢條街咧，就亦都係好大改變。廿幾年前我走過咧，仲係好多嗰啲咁嘅木屋啊，用呢個我哋話拉料啊，即係用呢個拉嚟搭個頂嗰啲屋，升鐵屋都少啊。而家咧就唔同咗啦，開闊咗，同埋起咗好多新屋。尤其而家我哋望見呢一個角落頭有一間係銀行嚟㗎，咁我就走到呢個右邊，我入呢一條街就叫做女亞，應該中文係讀佢做女家。呢一條街咧，直走通出去咧就可以去到演民穗，但係以前呢條街亦都係好靜㗎，同埋都係冇乜點樣有高屋高樓啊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唔同咗，夜晚黑你走到嚟呢度咧，真係燈紅火綠，乜嘢都有得賣。尤其是喺每一條街不離一定都係有食物賣嘅，酒樓鋪頭啊乜嘢都係齊晒㗎。咁喺呢一橛咧，反而咧就比較係冇高樓啦，因為右邊呢一度咧就屬於係跑馬場，咁裏邊咧佢就起咗一個運動場啊，就俾啲人入邊運動，例如踢波啊或者籃球啊呢啲我唔係清楚，不過知道呢度係個運動場嚟㗎。咁個運動場亦都係起得好靚嘅。繼越南嚟講，呢個運動場當然係有冇足球我唔知啦。咁比起呢一個共和球場嚟講，咁呢度係靚好多。共和球場而家咧殘晒㗎啦。咁點解佢哋唔重建啊？我就唔清楚啦。咁轉到呢條街咧，我斜運呢度出右邊咧，呢條街就係演民穗，即係我哋話李thường kiệt啊，李常傑街，以前就叫演民穗。咁喺演民穗街呢度咧，我哋望見右邊嗰度咧就係個球場嚟㗎，即係運動場啦。我唔知係我嚟做咩運動。咁喺左邊嗰度有兩間高樓大廈，喺呢一個遠金大廈有好多人以前住嗰啲種嘅，我就唔知路米嗰啲啦。咁有好多人咧拆遷咗，有買咗嚟呢度住都係有。咁有啲係買遠啲啦。咁呢啲咧大廈咧亦都係好乾淨好靚㗎。反而喺呢個中句Ân Hoàng同埋中句Ngô Gia Tự，咁呢兩笪地方咧，佢就冇乜點重建，但係嗰啲大廈咧，即係我哋話中句咧，就已經係好舊㗎啦。我諗咧有80年㗎啦，有好多啲地方即係都係爛啊跌落嚟㗎啦，嗰啲沙泥。尤其是喺頭先我講話中句永劍啊，以前係樓梯係鐵嚟㗎，咁喺嗰段時間已經係霉晒㗎，咁左整右整，始終都係拆遷咗、重建咗啦。走到呢度呢條街，即係演民穗以前個名啦。呢一個鐘數或者任何一個鐘數都係好多車㗎。咁如果我哋係倒走嗰邊咧，就係上去機場㗎。走出去橫街就係梁壩灘蟹，即係陳國全街。再走直就可以去到呢個中句永劍啦，即係亦都可以去到呢個共和球場，即係而家叫統一球場啦。
我哋望見左邊嗰度有兩座嘅高樓大廈呢，就係附近呢個中據永健。而家有好多啲舊中據啊，都重建咗，係好高嘅。出到嚟呢度咧就係陳國全街。我哋望見嗰兩座嘅高樓呢，就係喺跑馬場嗰兩座啦。喺越南任何一條街、任何鐘數都係好多車㗎，甚至你夜晚黑走，亦都係好多車。夜晚黑有夜晚黑嘅人呢，就去娛樂啊，去玩。佢哋呢係冇分 weekend 與唔 weekend 嘅，日日都可以出街嘅。轉入去右邊呢度呢，我哋直走翻出去呢，就係去翻呢一個đường Âu Cơ，即係跑馬場嗰度。咁走過跑馬場出到嚟呢度呢，我哋就亦都可以入去呢個領兵星街。但係近況呢，啲人呢都係安分守己啲嘅。以前停紅綠燈呢，就個個停晒斑馬線嘅，就好似係準備走啦。但係而家個個都安分守己。如果有差錯俾公安捉到，係罰好多錢嘅，最少係$100-200嘅，即係400-500萬咁講啦。喺度望過右邊有一個牌坊寫字係林姓，即係呢一個領兵星街。領兵星街相信大家都知道係廣肇池嗰度啦。走到嚟呢度啦，我望見係林姓 Park， 即係可以走入去，又係領兵星街。走到冇幾遠，走到羅少喺左邊嗰度就係廣肇池啦。喺領兵星街直走過咗呢個bình推，再過咗呢個đường Ông Ích Kim，咁再過就係呢一個đường Hòa Bình，就去到林姓啦。走上冇幾遠有條橫街，嚟到呢度呢就係đường Tôn Thức Hiệp，即係孫失協街。再上去就係呢個羅少啦。好啦，我嚟到呢度呢一個視頻呢，我就結束啦。喺度多謝大家用咗咁多時間嚟分享我呢個視頻。未訂閱唔該就幫我訂下閱，幫我分享啲視頻俾啲親戚朋友睇。喺度先多謝大家，拜拜。